你又唔出街，又喺個屋企度睇電視，咁你應該一個 criticism 啦嘛，然後咁嗰個人已經 feel defensive 啦，咁你爸爸媽媽點會聽你支笛咧？唉，我都唔知仲有幾耐命，可能都冇意思啦嗰啲嘢。好似我爸爸細個嗰陣時鬧我，即係講嗰啲嘢，我依家都記得㗎。係啱。You know, I was traumatized forever. You know. 咁點解我哋要即係用翻呢個方法對佢哋？退休之後咧，就直接搬翻去算。佢可能亦都唔可以 connect，因為20年、30年之後嘅香港已經唔係佢以前嗰個香港。好啦，今日咧就邀請咗一個比較大家熟悉嘅一個面孔咧，就係 Eric's Time Channel 嘅主持。咁啊 ，Eric 上嚟依個 show。Hello，Danny， 你好。你有個 East West Healing 中西合璧養生法。合璧養生法，即係西醫點樣用中醫嘅針灸啊，或者個心理學嚟去做。你亦都係心理專家啦，係咪先 ？So that's why lead into 我今日嘅 topic。個 topic 就係講我哋好多長者，甚至我哋移民啦，都有個心理嘅壓力。咁啊，我開始之前，可能我講幾個 example 啦。喂，我老啦，冇用啦。咁或者聽到話，做人都冇意思啊，都唔知做人做乜嘢啊？又冇覺得自己有啲值得開心嘅嘢啦。嗱，病徵出咧就話瞓唔到覺，成日話唔想出街，又話隻腰唔舒服，隻腳又唔舒服，成日都會發生嘅就話，我最唔想嘅就係麻煩我啲仔女。呢種咁嘅心理病，以你見過咁多特別Asian American 嘅 patient 嚟睇咧，就係話會唔會多咗有呢啲咁嘅 depression 嘅感覺？如果你諗下呢個 phenomena，I call it suffering in silence。right 無聲嘅苦。譬如你諗下中國文化啦，如果你有乜嘢病啊、心理病啊，都有一個 weakness，係咪啊？同埋你係 shame your family， 令到你即係祖宗啊都係咁啊 lose face 啊，冇面啦，係咪啊？咁同埋咧，你做一個 immigrant 啊，移民啦，咁你真係要掙扎啊，係咪？你要 show 一個好 strong 嘅 example。係啦，就算你年輕嗰陣時有少少 depressed 嘅啦，OK， 你都唔可以俾個 boss 知道啊嘛，可能冇工做啊嘛，咁你又要即係支持佢屋企啦，佢啲朋友以前嘅朋友亦都冇咗，咁你依家唔做工啦，咁你嗰個 identity 係乜嘢啊 ？Nothing， 係咪啊 ？Nothing， 咁啊就要反而個 role reversal 喎，要嗰啲細路仔嚟照顧我喎，咁你嗰個心情啊，你唔悲你都會覺得悲啦，即係好多年嚟我揾錢，我撐住頭家，我 feel 到嗰個係好 powerful 嗰樣嘢，因為一定要咁做，要堅持落去。係啦。但係而家你話我唔做工啦，佢哋覺得自己係好冇用，心理上會有個好大嘅轉變啊。係啊。嚇，咁呢個就係話，咁呢樣嘢點睇咧？咁我哋要睇下即係點樣支持佢哋 find 另外一個 identity 啦。OK， 呢個 transition 係好艱難，第一樣嘢係好艱難，所以唔好俾你哋任何嘅壓力 ，OK？ 咁譬如我爸爸咧，就中意跳 ballroom dancing，OK？咁佢咧就退咗休之後，咁佢搬咗嚟呢度，咁佢就同我媽媽咧就去個 senior centre，咁佢就即係交咗另外一班朋友啦 ，OK？ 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即係我同佢嘅關係啦。即係佢同我都即係一齊一路即係咁多年咧，都唔係即係 very strong personality， 兩個都唔啱牙。即係上個會頂嘴，一講嘢就會。係啦，就算我做心理學依行咧，我都冇符 ，OK？因為佢永遠都係即係當我係個仔嚟噶嘛，唔係我係專家啊嘛 ，right？冇符啊，咁我就諗住，哎呀〜我亦都唔想講邊個係 right or wrong 啦，即係以前嗰啲唔好問以往啦 ，OK？ 將來點樣咧？
咁我就揾佢嗰啲嗜好啦，佢中意打乒乓波啊。咁我就有陣時同佢去 Senior Centre 嗰度打乒乓波。咁後尾咧，我又中意食嘢啊嘛 ，right？咁我就帶佢去啲即係最好嘅餐廳食嘢啦。咁佢最初佢都好抗拒，佢話：哎呀，點解使咁多錢食嘢啊？咁啊！但係咧，第一次咧，我媽咪直情話：你唔去，我去啦。Okay? 你屋企，咁佢就死死地氣咁樣跟住嚟啦。咁啊嚟到咧，佢食得哇好 enjoy 啊！佢又中意燒槍啊，我又同佢燒槍。雖然我對燒槍我冇乜興趣啊。OK， 燒完槍佢又中意清潔嗰啲槍啊，咁啊又要好多嗰啲 ritual， 我又陪太子讀書啊，咁樣做嗰啲嘢。但係呢個係嗰個 connection 啊嘛，所以幫佢 rebuild 嗰個爸爸媽媽咧 rebuild 嗰個 identity 咧係好重要咯。所以呢樣嘢係唔容易啊。大家即係要睇下，即係爸爸媽媽可能有啲乜嘢嗜好係佢啱佢哋啦，咁就支持佢哋。我哋點樣去講呢個問題咧？即係你話你要翻一個 interest，咁係咪揾一個 interest 同你老爹哋媽咪有興趣嘅嘢，同佢翻工做開嘅嘢，你等佢可以 continue 落去咧？你爹哋話佢退休嗰陣時咧都好 traumatic 嘅，因為喺香港嗰陣時個個人都叫佢袁法官啊，咁佢去到餐廳有晒嗰啲房，寫住袁法官間房 ，right？ 咁佢嚟到依度係冇人識佢噶嘛 ，right？ 咁佢喺香港嗰陣時，佢咧所有英國派嚟嗰啲法官咧，佢都係 orient 佢哋嘅，佢 give them orientation。咁佢又好 outgoing 嘅，就係帶佢哋去食嘅中國嘢。咁嚟到依度咧，譬如佢去 Senior Centre 跳舞咧，全部都係白人嘅。咁佢咧就會 organize， 即係帶佢哋出去食嘢啊，介紹佢哋中國嘢啊，咁樣食中國嘢。咁呢樣嘢即係近翻佢以前中意做嘅嘢。咁佢雖然唔係做法官啊，但係佢都要做翻即係佢心裏邊即係外向啊嗰啲嘢。咁我講呢啲嘢咧，都係想即係做仔女嘅咧，明白爸爸媽媽嗰個 situation， 即係佢哋 how they think，how they feel， 係咪啊？你要知道佢哋係咩感覺，點樣睇自己，咁我哋先至可以即係 empathy 啊，即係同情，咁樣可以支持佢，唔係幫佢。佢唔想你幫佢啊，係。So you do it in a way that make them feel good。如果一個老一輩嘅人，佢話好負面，乜都好負面，乜都話冇興趣，又唔想出街，依個係咪正常嘅老化，定係一個心理上嘅問題嘅開始嘅跡象咧？同埋可唔可以救到？最緊要咧就係睇下有冇啲突然嘅轉變。OK， 嗱，譬如我哋 clinically 嚟講咧，患 major depression 咧，如果一個人即係2個星期繼續都係好沉悶，冇 energy， 影響瞓覺，食唔到嘢 ，OK， 好似好無望咁樣，咁先至係 as a clinical depression，right？ 普通仔女嚟講咧，譬如關心爸爸媽媽咧，就要注意啦，主要係有冇啲特殊改變啦，譬如爸爸媽媽平時係瞓到8個鐘頭嘅，突然間咧就成晚瞓唔到覺，OK？或者爸爸媽媽平時都食到嘢嘅，即係有胃口嘅，突然間冇胃口 ，OK？ 突然間唔想見朋友，係 ，right？ 突然間冇晒精力 ，right？ 或者突然間好煩躁，因為有陣時憂鬱咧都會令到人哋煩躁啊，唔係成日都係好低沉 ，OK？ 另外啲嘢咧就會可能即係逐漸，即係 slowly 啦 ，right？ 咁呢啲咧都係一個改變 ，right？ 咁改變啦，咁我哋知道即係有個 symptoms 啦，有外徵啦 ，right？ 咁我哋要 find out more 係咪啊？但係 find out 咧，咁我哋即係發掘咧，多數啲人都會 name 嗰個 problem 先。係，哎呀，
你又唔出街嘅成日喺個屋企度睇電視，咁你應該一個 criticism 啦嘛，你咁嗰個人已經 feel defensive 啦，right？咁你爸爸媽媽點會聽你支笛咧？所以我哋譬如睇病咧，我見到一個人抑鬱，我都唔會講個抑鬱嗰樣嘢，梗係問下佢，Danny 你平時中意做啲咩嗜好啊？有啲咩 passion 啊？咁當你覺得 going gets tough 嗰陣時 ，what keeps you going 啊？係咪啊？咁當你講翻你自己嘅嗜好，講翻你自己嘅 strength 嗰陣時咧，你會覺得呢個人係真係關心你啊嘛 ，right？咁你所有幫人，就算我哋幫病人，或者你同你爸爸媽媽想幫一個人，第一樣嘢最緊要咧係 connection。佢一定要 feel connected to you， 佢要覺得同你一個，你係真係關心佢，有一個關係。如果你冇呢個 connection 咧，乜嘢都做唔到啊。譬如煲水，唔記得熄火，right？ 煲燶個煲，OK？咁我會話，我好似聞咗一啲味啊，咁啊，你認為有啲咩事啊？OK，咁佢話：哎呀，煲燶咗個煲啊，咁啊，咁我話或者 afterward 嘅，即係你知道咗之後係 afterward， 我都唔會即係話乜你煲燶個煲啊咁啊，小心啲啦，你係咪老人痴呆啊？即係我唔會咁講啊，我會話或者你估即係嗰陣時點解會唔記得咗熄火咧？咁我可能冇記性啊，我話咁。譬如有啲咩辦法可以幫到你啊？咁啊，即係你要即係幫佢諗下嘢啊嘛。咁可能話整個 timer 啦咁啊 ，OK。即係你要幫佢揾個 solution 啊，就唔係去 criticize 佢做錯乜嘢 ，right？咁你人要有 self-esteem 噶嘛 ，right？咁你 tear down 佢嘅 self-esteem， 咁你係點樣叫做孝順啊 ，right？Right？But sometimes hard，right？係咪屋企人就係因為你對得太多，或者我哋細個嗰陣時，佢都會咁話我哋噶啦，係咪先？嗱，呢樣嘢就係你講到呢個就係呢樣好 complex 嘅 dynamics，right？可能細個嗰陣時，我哋已經有好多 resentment build up 噶啦。依家 the table is turned， 我哋有咗個 power， 我俾一個下馬威俾你試下，呢樣嘢我講出嚟咧，想大家要 aware， 可能又要呢種 dynamics。OK， 如果你覺得即係想 lash out at your parents，take a break。好先，係唔好講任何嘢先，或者你要出去散下步先。OK。Because what you said, you can never take back. True. 好似我爸爸細個嗰陣時鬧我，即係講嗰啲嘢，我依家都記得㗎。係啱。You know, I was traumatized forever. You know. 咁點解我哋要即係用返呢個方法對佢哋？咁但係嗱，講到長者焦慮啊或者抑鬱呢樣嘢，其實有冇喺身體上邊可以見到嘅咧？而唔係情緒上啦。如果我哋淨係睇外邊啦 ，OK， 第一樣嘢就係 grooming 啦。如果你係即係心情唔好嘅咧，咁你有好多陣時即係幾日都唔沖涼啊，成個星期唔沖涼啊，唔梳頭啊 ，OK。呢個係一個 right， 呢樣嘢亦都係一個象徵啦 ，right。咁嗰個 affect 啊，即係嗰個外表啦，即係成日都好憂鬱啊咁樣啊，或者嗰個 movement 啊，或者 limited 啊咁啊，即係你有即係總之反常嘅表面啦 ，right？咁另外咧瞓覺嗰方面咧，我哋要睇三樣嘢 ，OK？ 第一樣嘢就係身，第二樣嘢就係心。第三樣嘢咧就叫生活節奏lifestyle，OK，lifestyle，OK。嗱，有好多即係講淨係瞓覺啦，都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個 biological clock 咧會改變嘅，當你老嗰陣時咧，咁多數咧7點鐘夜晚咧會開始眼瞓。
OK 就3點鐘係起身嘅。OK 嗰個 clock 就唔同咗啊。OK 咁尤其係即係你食完晚飯冇嘢做睇電視，坐喺度睇電視咧，多數係7點鐘就恰着咗啦。咁你到時夜晚梗係瞓得唔好啦。咁一樣嘢咯喎。咁可能老人家咧要成日起身啊小便啊。OK 咁啊梗係瞓覺，有陣時翻瞓唔到啦，係嘛？有陣時咧可能有 restless leg syndrome。OK 隻腳咧就即係咁喐啊，因為瞓唔到啊。講下生活節奏啦。OK 當你唔使翻工嗰陣時咧，你唔攰啊。咁啊係咪？因為你冇嘢做啦嘛。係啊，你未必日日做運動啊嘛，唔使用 pay attention 好多精神。咁你夜晚又唔係即係咁攰啊 ，right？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譬如你成日睇電視啊，喺屋企啊，即係唔係幾做嘢啊？咁冇出去吸收陽光啦。如果陽光先影響嗰個serotonin level，先至可以令到你瞓到覺啊嘛。冇吸收陽光啊嗰啲嘢，係咪？咁可能咧就有陣時成日喺屋企啦 ，OK 就諗啲嘢啦 ，worry 啲嘢，咁啊令到你瞓覺啊好多嘢諗啊，係咪？咁我哋下一步我諗你都會問我，咁我哋應該點做啊？係咪？係啦 ，tips 點咧 ？tips 咧第一樣嘢啦，如果即係老人家咧，就話我。好似你瞓覺瞓唔好，不如我陪你睇下醫生啦。我陪你好緊要，因為老人家成日想 company 嘅。OK，你陪佢唔係教佢，唔係幫佢，但係陪佢。OK，陪佢睇醫生。第一樣嘢我就係想 rule out 嗰啲 medical 嘅 issue 先。OK，即係佢可能有 neurological 嘅 issue 啊、heart issue 啊嗰啲嘢要 rule out 咗先。OK，多數醫生如果 rule out 咗 medical 嘅咧。佢哋咧會 refer 嗰個你爸爸媽媽去睇，譬如精神科醫生啊咁樣嘅。OK，咁當醫生 refer 你即係爸爸媽媽咧 ，it's different than 你逼爸爸媽媽去睇精神醫生。You know，爸爸媽媽會聽個醫生講嘢，就會少聽你即係。就算我爸爸媽媽都係即係當我係細路仔嚟㗎，即係乜都唔識嘅，係啊，我都幫唔到佢哋嘅 ，right？但係如果佢醫生叫佢去睇另外一個醫生咧，佢哋會多數會聽。我哋要即係要 skillful 嘛呢樣嘢。咁如果醫生話冇呢啲嘢㗎啦 ，OK？咁我哋先去 address 其他嗰啲。嗱，第一樣嘢咧就係個 lifestyle change。OK， 如果唔係 medical 嘅話 ，OK 就係 lifestyle change，就係要即係日日都即係曬下陽光啊，出去散步啊，做下運動啊 ，right？一樣嘢。另外咧 ，isolation 咧 is not good for the brain。OK，即係如果太孤獨啦，咁你要睇下佢即係有啲咩嗜好啊。如果佢中意打麻雀啊，都係一個 social 嘅 activities 啊。去 senior centre 啊，咁另外一樣嘢啦，如果你爸爸媽媽係唔信西醫嘅，如果佢哋想睇中醫，亦都係即係陪佢睇中醫啦。OK， 中醫亦都有唔同嘅醫嘅方法 ，right？佢哋幫佢打脈啊，睇下你啲氣血啊有啲咩阻滯啊 ，right？譬如我哋講啦，譬如個胰臟嘅 spleen 啦，如果有阻滯咧，即係你有好多 worry 啊、stress 啊。如果你個肝臟有啲咩阻滯咧，就有啲 anger 喺裏邊啊。個 heart and lung 阻滯咧，就有啲 sadness 啊、depression 啊咁嘅嘢。咁佢哋都可以用針灸啊，或者草藥啊、食療方面啊，幫你即係調節。嗱，點解我發明呢個中西合璧養生法咧？就係因為好多亞洲人咧，都如果你問你今日心情覺得點啊，佢都唔識得點樣答嘅 ，right？ 但係如果我哋打脈嗰方面咧，知道佢即係氣血有啲咩阻滯，喺邊個內臟嗰度有啲咩阻滯咧，我哋已經知道即係佢有啲乜嘢心情喺裏邊嘅。咁我哋可以用即係針灸啊，我啲醫師啦，可以用針灸啊，或者另外啲方法咧，等佢嗰啲可以醫療嗰啲心情，
就唔使嗰個病人即係講出嚟，因為西方方法一定要講 talk therapy 啊嘛，要講嘛。但係如果嗰個文化，中國文化、亞洲文化係唔係咁 verbal 嘅？咁你點樣幫助佢哋咧？係咪啊？咁我哋有另外一個方法嚟幫助啊嘛。咁如果講到即係普通，未必個個人可以嚟我哋嘅診所啦，係咪啊？咁中醫都可以幫你治療嘅。如果你爸爸媽媽係唔信西醫嘅話，咁即係話俾大家觀眾聽眾聽啦，都有每一樣嘢都有多個唔同一個方法去治療。而家我發覺到咧一啲壞習慣，好多長者啦，或者 actually 都唔係長者嘅，佢哋而家係控制唔到自己晚黑睇 YouTube 啊，睇我哋呢個節目啊，睇 iPad 啊，睇唔同嘅節目，或者短嘅 TikTok 啊嗰啲咧，佢哋睇下睇下咧可以睇成晚，影響咗佢瞓覺啦，同埋影響咗好多精神上邊嘅嘢喎。其實係咪好唔啱嘅咧？晚黑咁夜睇，或者睇到朝頭早凌晨3、4點先至瞓覺，係咪其實好傷身嘅咧？咁我哋或者講下醫學方面點樣睇法，同西醫同埋中醫方面點樣睇法。跟住我哋講下或者有啲咩可以代替呢個 routine 啦。OK，因為呢個都係一個 routine，我哋要 break 個 routine 㗎嘛，right？咁第一樣嘢就係嗰個 blue light 咧，係會影響到你啦。睡眠咧唔會睡得深嘅，即係個藍光係啦。咁呢樣嘢咧，即係你瞓覺之前呢1個鐘頭咧，係唔應該接觸個藍光嘅。OK。第二咧，中醫個睇法咧，就瞓覺一定要11點鐘之前盡量瞓，因為11點鐘至到3點咧，就係你內臟回復。即係 repair 嗰個時間啊！如果你係遲瞓嘅咧，你嗰個內臟咧係 repair 唔到嘅。OK， 即係唔到得晒啦。OK，所以你最好咧都係要11點鐘至到3點鐘，即係嗰陣時係要瞓着嘅。仲要熟睡啊，最好。係啦，咁即係話咧，即係你最後都係9點半之前咧要熄嗰個藍光㗎啦，OK？即係最 ideal 係9點半10點要熄藍光，11點去瞓覺。係啊，咁講又容易啫，做又難啦，係嘛？真係。咁我要 replace 嗰個即係睇 YouTube 嗰樣嘢咧 with another pleasurable 嘅 routine 啦。即係早啲睇我哋呢個節目，就唔好咁夜睇啦。同埋咧浸腳，浸腳 OK。浸腳咧中醫嚟講咧係可以幫助到瞓覺啊。就要浸即係溫水啦，OK，溫水至熱水啦，OK，就浸大約20分鐘到，OK。有好多陣時咧，我哋瞓覺咧都係諗好多嘢，中醫話個神咧唔可以 settle，OK。咁當你用溫水浸腳嗰陣時咧，你啲 energy 咧就會由你個頭嗰度咧draw 咗落去嘅腳嗰度，咁你就會即係個人會定啲，即係個腦會 relax。係啦，好啦，咁你就要即係半個鐘頭瞓覺，半個鐘頭浸啦，咁就代替咗你嗰1個鐘頭啦，唔用藍光咁啊，你可以坐喺度睇電視得，OK，就唔好睇啲即係太過刺激嘅電視啦，睇啲或者個 iPad 太近啊。都係睇電視好過睇 iPad 啦，OK，即係睇電視 OK。咁你可以落啲精油噶，譬如落啲 lavender 嗰啲精油啦，咁可以令到你即係 relax 啲啦。咁有啲精油咧就唔適宜用嘅，瞓覺之前，譬如 mint、peppermint 太過 stimulating 啦，或者 citrus 嗰啲又係即係太過 stimulating 啦。咁你 vanilla 啊、rose 啊或者 lavender 嗰啲精油咧，會令到你 relax 啲嘅，咁你可以落啲味道啊，落去嗰啲熱水嗰度浸腳啊，咁樣。如果夜晚真係扎醒咗瞓唔着啦，就唔好俾自己太大壓力，要即刻瞓。即係如果你真係輾轉反側咧，就唔好成日喺個張床嗰度輾轉反側，就出去即係行個框啊、散下步啊，咁樣 break down 嗰個routine。OK，咁啊翻嚟咁樣，
就唔好即刻拎部手機就開始睇 YouTube 啦，希望睇耐啲就可以瞓覺。就話俾自己聽，如果真係瞓唔着，我咪朝早瞌下瞓下晏覺咯咁樣。但係瞓晏覺呢樣嘢咧，亦都係一個 tips 嚟㗎，就唔好瞓多過半個鐘頭 set 個 alarm。即係瞓晏覺其實會 within 半個鐘頭好啲嘅。nap，OK，not a sleep。你瞓多過半個鐘頭，你夜晚又瞓唔着。咁譬如話，我都唔知仲有幾耐命。可能都冇意思啦嗰啲嘢。呢一樣嘢喺你嘅心理學嘅嗰個點睇咧？嗱，佢哋講所有嘅嘢，我哋都叫做 symptom。但係病徵之後外邊即係裏邊咧，係一個原因噶嘛。啱。咁我可以俾一個 tips 俾大家，好重要嘅呢個。如果你唔知道講乜嘢咧，點樣回答咧？即係你爸爸媽媽，我人生都無望噶啦 ，this and that，OK？你話講多啲俾我聽。用英文我就成日都話 tell me more。tell me more。OK？咁講出嚟，你亦都唔使俾任何嘅 solution 嘅。OK？Alright？唔好俾自己一個壓力，因為有陣時咧，我哋講。你唔想爸爸媽媽孤獨啊嘛？你淨係聽佢講嘢，佢已經唔孤獨啦。反而如果你話你唔好咁諗啊，咁你已經閂咗道門啦。反而你係 encourage 嗰個孤獨，因為佢話：我仔都唔想聽我講嘢嘅，right？即係佢哋好似 throw out 一個 hint 俾你，你點樣打蛇隨棍上咧？就係問佢講多啲俾我聽啊，咁樣咁佢可能會慢慢 open up，you know。啱，但係有啲老人家喺屋企係一齊住噶啦，但係咧佢點解會成日都會覺得好有孤獨感咧？即係已經同仔女一齊住啊，但係都覺得有孤獨感咧。The body and soul is different, two different things。佢可以同你一齊住，但係 do they feel connected to you？Or are you making an effort to connect with them？ 個 symptom 就係好似覺得佢悶啊，冇乜想出去 socialize 嘅即係動力啊咁樣。咁 it's up to us to find out more。即係同爸爸媽媽，好似近來你唔係幾想出街喎，講多啲俾我聽啊，有啲咩事發生啊？可能佢有啲即係朋友過世啊，令到佢即係影響佢心情啊，可能佢冇同你講，right？所以it's up to us to 發掘呢啲嘢，right？我哋就係衰在，即係我哋移民家庭受細大嗰陣時，我哋嗰個隔膜啊，唔識去問啊。That's the hard part。right？亦都係一個唔知點樣問啊。right？我相信你之前我哋做 show 之前講過就係你同你爹哋即係好難去溝通。我哋直情嗌交添，係啦，即係我都會㗎，我都同我爹哋，因為或者可能係佢又比較 fact driven 嘅人，咁可能有啲嘢唔啱嘅咁咪我又 fact driven 嘅，咁咪同佢拗啦，係咪先？But 大個咗之後就好難 build 到嗰個再問翻佢嗰個感覺，好難係啊。所以咧就。我會即係提議咧，就唔好 start with something serious 嘅，start with something fun 嘅。揾嗜好 connect， 即係有一個 connection，build 個 connection based on 嗜好。佢嘅嗜好係啦，唔係我嘅嗜好。我唔中意燒槍嘅，但係佢中意燒槍啊。你都陪佢燒，陪佢燒槍咯。所以你要 build something upon that，咁你先至可以講到即係。serious 嘅嘢啊嘛 right？ 咁有陣時即係譬如我哋啲仔女咧，就更加隔膜啦，係咪？因為可能都講唔同嘅語言啦 right？ 咁有陣時呢啲嘢咧就即係一定會有噶啦。OK？咁啊，譬如我媽咪會教我仔點樣bake cookies。OK？ 點樣整 cookies？咁有啲嘢可以一齊做咯 right？ 咁我仔依家譬如有陣時嗰啲 technology 嗰啲嘢，我媽咪唔識 text 啊，咁啊我叫個仔教佢咯。咁佢哋有啲即係 connection 啊嘛 right？So you have to find something， you have to manufacture 呢啲 connection 嘅有陣時。你媽咪會教個孫去
整 cookie，咁佢就教佢點樣玩個 iPad 咁樣。係啦，嗰啲要 kind of 係咪一定要諗一諗，揾下啲乜嘢可以 connect 佢哋一齊，而等佢哋可以有個互動咧？嗱，你頭先講溝通啦，唔識得點樣溝通啦。其實我哋個個都識得點樣溝通。我哋要同我哋 boss 溝通 ，right？True，yeah。Right， 我哋要出去 conference 啊，要同人哋 socialize 啊，係咪？要識朋友啊。當你爸爸媽媽係一個新嘅朋友，你要揾啲即係嘢要 connect with them，you know？我哋個個都識得點樣溝通嘅，爭在我哋想唔想 put in the effort 去溝通。That's true，因為而家你對朋友你可以好熟嘅朋友，你可以冇咁隔膜嘅，即係呢樣嘢係好重要，因為我哋係後一輩嘅例子嚟嘅。如果我哋嘅下一代咧見到我哋點樣同老一輩嘅溝通咧，將來可能佢哋會 put in the effort 同我哋溝通。Oh no，呢個係 right， 我覺得呢個係一定嘅，因為爹哋媽咪做嘅嘢就係下一代嘅點講 reflection。如果你唔睬佢哋嘅話，咁佢大個你都唔睬係買嘢嘅，我點解要你老咗之後睬你啊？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係大家都要 understand 同埋學咯。其實呢樣嘢唔係話而家嘅事，唔係以前嘅事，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一個做法咯。我覺得係啊。On that note， 我想俾大家觀眾一個好真誠嘅 suggestion。OK，我爸爸咧14年前，我仔啱啱出世6個月，佢去外邊玩，就有一個意外就死咗過咗身。OK，so I didn't have time to prepare for that，right？ 但係佢過身之前嗰10年咧，我已經同佢 rebuild 個 relationship，right？ 咁我覺得即係佢過身嗰陣時，雖然我好傷心啦，但係我覺得 you know，I did what I can，right？ 我冇乜後悔嘅地方，you know？ 所以即係我學咗之後咧，即係譬如我媽媽已經86歲啦，所以我中意帶佢邊度食嘢 ，I don't wait，OK？ 想做就做，同老人家最緊要就係想做就做，因為 you never know what's going to happen tomorrow。你唔好話，哎呀，6個月之後同佢去邊度玩啊？No， 如果你想帶佢去邊度玩，想帶你爸爸去睇世界盃，OK， 即係依個就係你嘅機會，你一定要掌握呢個機會。有冇一啲 tips 俾佢哋？如果佢而家睇緊呢個節目聽嘅，佢哋可以做啲乜嘢？或者俾啲咩 tips 可以令到我哋呢一個 generation 可以同佢哋溝通咧？個 daily routine 好緊要。daily routine 係，即係有一個 consistency， 因為有一個常做嘅routine 咧，會 give people a sense of security， 因為 they know what to expect。佢知道，哎呀，我9點鐘就8點鐘去食早餐，9點鐘就出去散步 ，right？ 即係做仔女嘅咧，我哋唔可以話。嗱，你8點鐘去食早餐，9點鐘去食。咁我即係譬如我知道我媽咪，我想佢出去散步 ，OK？noon time 同埋夜晚食完飯，我就會走過去同佢，即係晏晝我要返工啦，但係最少夜晚咧，即係我會同佢去散步。咁翻嚟咧就翻嚟屋企，我同佢做氣功啊嗰啲嘢。咁我會即係都教下即係觀眾啊點樣做啲保持身心健康嘅運動。呢個要啊！依家我哋晏少少就會係做呢個。同埋有啲運動咧可以刺激埋個腦嘅。同埋 within 個 routine 咧，我 build in 咗好多嘢。係嗱，我 build in 咗 physical activities 啊，係咪啊？要活動你先至有。血液循環啊，先至對你身體好噶嘛。同埋出去同朋友啊打牌或者 social 啦，係咪啊？咁另外咧，可能你平時打牌啊，朋友叫你玩啤牌啊，你唔識玩啤牌啊，咁你又學一樣新嘅嘢啦。咁咪 learning 又對個腦好啦。所以呢啲同人，即係譬如我依家同你傾偈啦。都係好 stimulating 㗎，係咪？因為我哋講啲可能即係我未諗過嘅嘢啊嘛，所以即係conversation 啊，
socialization 啊、activity 啊，同太太一齊煮飯啊，呢啲都係培養感情啊嘛。所以 emotional 啊、physical 啊、social 啊，呢啲 active 呢個 routine 啊，都 address 咗唔同嘅需要。啱，因為你話有好多一個routine 啦，好想我哋大家都可以做一做嘅，咁樣可以令到我哋嘅心情會舒服啲，定係呢樣嘢係好重要做運動，因為如果我哋都唔做運動，我哋點可以 encourage 我爹哋媽咪做運動咧？咁我哋做第一個動作咧，就講平衡先 ，OK？ 我哋就第一個嘢咧就係向前行，向前行咧，我會想大家盡量提高嗰個膝頭哥，因為咧老人家咧行路咧會 shuffle 啊，OK？ 如果佢慢慢佢唔遞高嗰個膝頭哥咧，佢會 lose 嗰個flexibility 啊，咁到時會影響佢哋上樓梯都有問題啊。咁跟住咧第二步咧就向後行。如果你要嗰個身體做啲平時唔做嘅嘢咧，會 stimulate 個 brain，同埋你向後行咧，可以保持嗰個平衡啊。第三步咧就係側跟橫行霸道啊，側跟咁樣打橫行，OK？ 咁呢啲全部都係 train 你個 brain， 做啲你平時唔做嘅動作咧，就會 stimulate 個 brain 啦。跟住咧就真係講平衡啦。咁我哋行咧就係 heels to toe。OK， 慢慢咁樣行 heels to toe。咁我會 suggest 咧嗰啲長者咧就側跟有啲嘢可以扶住嘅。如果你 lose balance 就可以掂住。OK， 跟住咧就金雞獨立。金雞獨立咧就長者咧就我提議咧有一個好 stable 嘅椅子咧，就嗰個椅背咧。你兩隻手咧就碰住個椅背，就遞高一隻腳。咁你如果失去平衡，你即刻揦住個椅背啊嘛，係咪？就唔好一開始就拎起隻腳先。咁又 hold 住10秒鐘，10秒鐘 ，OK。10秒跟住另外一隻腳又 hold 住10秒鐘啦，OK。咁呢度做晒平衡啦，咁我哋做 mobility 啦。咁我哋擰下條頸先，OK。就係一個 direction， 我哋擰條頸慢慢擰。OK， 咁啊擰5次，擰完5次咧就擰另外一個方向，又擰5次。咁呢樣嘢除咗即係 loosen up the neck 咧，仲有 stimulate 嗰個血液循環去個腦部嗰度。right？ 咁跟住做完頸咧，我哋就要 shoulder 啦，膊頭啦，就 up and down shrug。OK，up inhale up exhale down。吸氣上，呼氣落，係啦。吸氣上，呼氣落。咁我哋做5次 ，OK？ 跟住做完上下咧，跟住整個 circle 啦 ，shoulder circle 就 up and back 上，跟住 roll 去後邊，上 roll 去後邊又做5次，跟住咧上 roll 去前邊啦，另外一個方向。又做5次 ，OK？ 因為如果你有壓力咧，你嗰個 shoulder 咧就會好緊，呢樣嘢就會放鬆個 shoulder 啦，舒服啲，瞓覺亦都會瞓得好啲啦。OK， 係啊，咁啊做完個 shoulder 啦，咁我哋成隻手做啦，成個大圓圈啦，畫大圓圈啦，咁啊畫5次啦，跟住係啦，跟住咧就向前畫5次啦，咁啊 OK。咁啊，做完呢樣嘢咧，就 push forward and pull back。Push forward, you train the chest, pectoral muscle. Pull back, you train the middle part of your back. Push forward, pull back。跟住咧就向上，跟住 pull down。向上 pull down， 因為你老咗咧，個 shoulder 會緊噶嘛，50肩啊嗰啲啦。咁你就算你想攞嘢上邊咧，可能攞唔到。呢啲就 increase 個 range of movement 啦。咁你做完上身啦，跟住嗰個 core， 個 core 咧 related to 嗰個 spine。Spine is what we call 嗰個神經系統喺嗰度啊，central nervous system。所以你
做呢啲運動咧，actually stimulate 所有嗰啲 nerves。有4個 direction 嘅，第一個就係 rotation，so you go from side to side，rotate，OK。第二咧就係我哋 lean to the side，side bend，OK。第三咧就係 forward bend，OK。side to side 咧就做10 times each side，OK。hold 嗰啲咧就 hold 住10秒鐘。OK，forward bend 又係 hold 住10秒鐘啦。forward bend 好緊要㗎，因為你個頭咧低過個心咧，咁你可以嗰啲血液去個頭嗰度啦。right，跟住 back bend，OK，因為起身咧你可以 stretch 埋嗰個 hip flexors。你坐低就 stretch 唔到 hip flexors。咁大家如果唔方便起身嘅話咧，亦都可以坐喺度做嘅。OK。咁如果下一個動作咧，就一定要企起身做啦，就係嗰個 hip circle 啦。你要 rotate 個 hip 5次，跟住另外一個方向又5次。呢個 hip 係好緊要嘅。跟住最後一個 mobility 咧，就係坐低起身。OK， 就係喺坐喺度，將椅嗰度由椅嗰度起身，好似做一個 squat 咁樣。咁呢樣嘢好重要㗎。因為大家都要坐低，跟住要起身㗎嘛。老人家唔可以失去咗嗰個 strength。坐低起身，除咗運動嗰個肌肉咧，仲會強壯嗰個，因為 weight bearing exercise 嚟嘅，就會強壯嗰啲骨骼啊。OK， 咁令到你啲骨骼咧係強健啲。跟住我哋做腦啦，刺激個腦啦。要 cross 個 central axis 嗰陣時咧。就要 coordinate left and right brain 嘅。第一個動作咧就係畫一個大嘅8字。OK， 用嘅左手畫個大嘅8字。OK， 畫10次。跟住咧，我哋就用右手畫一個大嘅8字。OK， 盡量大，一定要 cross 嗰個 center axis 嘅。OK， 就做10次。第二樣嘢咧就係拍手掌啦。OK，你用譬如左手嗰個手掌向上，跟住右手嘅手掌咧就拍落去，跟住咧就要 flip 嗰個手背嚟拍另外嘅手掌。OK，嗱，你右手嘅手掌拍，跟住右手嘅手背拍左手嘅手掌。OK，咁你越拍一路咁樣 flip 嗰個 hands around， 越拍越快。OK， 咁呢樣嘢咧就係 train 你個 reaction 啦，個 speed 啦，processing。即係個人嘅反應。OK， 係人嘅反應。跟住咧做 finger piano。Finger piano，OK。就點隻拇指，就第一隻手指係點嘅拇指，第二隻手指點嘅拇指，第三隻手指點嘅拇指，尾指又點嘅拇指，又翻嚟咁樣。呢啲咧就 fine motor skill 啦。同埋 accuracy，OK， 咁老人家好重要㗎，因為嗰啲手指咧會僵硬，到時即係button 個 button 都 button 唔到啊！做幾耐咧？做譬如10個 round 啊咁樣咯。或者得閒嗰陣時睇電視可以去做，係啦。呢個動作都得㗎喎，其實。係啊，呢啲全部都係做得。呢啲動作就可以做。OK， 呢個可以 stimulate 你個腦。嗱，最後一個動作咧，呢個好好玩嘅。OK， 就係拍大髀啊。OK， 嗱，右手拍左手嘅大髀。右手拍左。嗱，你咁樣拍大髀咧。右手拍左邊嘅大髀。係左邊嘅大髀。咁你已經 cross 個 center axis。你已經要 communicate 個 right brain 同埋 left brain。仲要數，就要倒數。倒數添。由40數到0。OK， 就數雙數先。雙數。40、38，你數啊？36。係啊。34。係。32。係。30。係。咁數落去28、26、24、22、20、18、16、14、12、18、6、4、2、0。係啦，跟住咧41開始數單數啦。哇 ！OK， 41、39、41、39，其實好難嘅喎。37、
OK， 35，係啦， 33， 31，跟住29，係啦， 27。So 依個就係要做到做晒41同埋做晒成套。係成套。點解咧？老人家好難嘅喎，我發覺。係我都要諗一諗，特別單數嗰度。呢樣嘢咧好緊要啊。係。因為我哋平時咧做嘢咧係做兩樣嘢，多數係做兩樣嘢一齊。譬如我哋行路，可能行路同埋諗嘢一齊。OK， 如果你唔 train 呢啲嘢咧，老人家咧行路一諗嘢咧，可能失去控制就跌低啊。咁做呢啲動作嗰陣時咧，我哋係咪應該係瞓覺前做啊？有冇一個時間去做比較好啲咧？或者 it doesn't matter？咁即係睇朝早做咧，譬如中醫咧話吸陽氣啊。OK， 朝早做咧，你吸陽氣咧就會令到你 energize 啲，即係精神好啲。如果你夜晚做咧，就吸陰氣啦。咁咧吸陰氣咧就會你 relax 啲。所以朝早做就個原因咧就係令到你精神好啲。夜晚做咧原因咧就會你 relax 啲，所以朝早夜晚都可以做。朝早夜晚都可以做。Yeah， 同埋最好朝頭早嗰陣時喺出邊做啦，有太陽啊，去吸收啲新鮮嘅空氣啊。係啊，好似你咁講啦，即係我哋都提議中醫咧會提議啦，12點鐘啊 noon time 啦，成晏就出去散步。嗰陣時陽氣係最勁啊嘛，即係個陽光最好，吸收最多陽氣。老人家更加少陽氣。咁但係 at the end 我成日都想講就話講就易，做好難。我哋點樣 wrap up 佢？點樣做一個 conclusion 去做？我哋以後將會點樣做？做嘢嗰方面咧，最緊要係第一步。第一步唔使好大一步，可以好細一步。我哋可以點樣做一個好細一步去 reconnect with our parents，right？ OK？ 譬如今日見到 parents 嗰陣時，佢哋講乜嘢，你淨係問一句，講多啲俾我聽。Tell me more. Tell me more. Yeah. Right？ 咁呢個已經係第一步啦。你已經開咗嗰道門，話我想聽你講多啲嘢。咁以後即係有啲乜嘢可以 reconnect 啊，同佢哋出去飲茶，試下唔同嘅地方啊。即係 you have to think about if you want your parents to be fun, you have to be a fun person too, right? True. Yeah. So 如果你都唔識得點樣有嗜好啊，點樣有享受人生啊？你點可以 expect 你個 parents 教你嘅 parents 點樣享受人生咧？Right？ 所以好多嘢都係自己 start with 自己先 ，OK？ 如果覺得自己脾氣唔好啊，咁你冇辦法可以即係好對爸爸媽媽脾氣好啊嘛，right？So but take a small step. You don't have to change 你爸爸媽媽 ，you don't have to change the world， 但係 you have to take a step. True。OK？Yeah, one step at a time. One step at a time. 同埋都係嗰句啦。老人嘅孤獨咧，其實係講極都講唔完嘅。Right。特別新移民嚟到之後嘅孤獨，我覺得仲慘過喺亞洲嚟嘅孤獨。因為我而家睇翻譬如亞洲嚟，譬如香港啊、大陸啊，或者一啲台灣嘅朋友，佢哋好多時就係喺度，即係老咗之後啦，或者佢哋退休之後咧，就直接搬翻去算啦。因為佢覺得嗰度係可以 catch up 翻佢以前 miss 咗嘅嘢。但係有一樣嘢我想講下咧，咁佢譬如嚟咗20年、30年，搬翻去咧，佢可能亦都唔可以 connect， 因為20年、30年之後嘅香港已經唔係佢以前嗰個香港。所以味仲喺度，但係但係你朋友 So there's always some kind of challenge，you know。所以 at the end 就係年紀大咗啦。It's a big challenge。我成日都講啦，我唔 suggest 嘅，因為我成日講灣區 Bay Area、三藩市 Bay Area 咁舒服嘅天氣。我成日都話喺度呢度又貴啦，其實但係呢度嘅天氣真係養老係好好啊。一年四季都咁嘅樣嘅。咁所以我覺得就話咁辛苦喺度做工啊、揾錢啊，咁到時又要去第二度，咁我覺得點解唔盡量留喺度咧？但都要睇屋企人啦。
family 下一代點樣 take care 你啦，係啊。佢身體喺呢度，佢心喺邊度？係冇錯冇錯。我哋今日就好多謝你啦嚇，所以講呢個我覺得個比較重要嘅 topic。咁我希望我哋下次再上嚟講多啲唔同嘅心理同埋生理好多嘢可以 combine 到幫到大家嘅topic 啦。一定。Thank you so much Eric。多謝。Thank you。